當你的天空突然下起了大雨，那是我在為你家無語。當你的髮絲微亂，有陣風吹過，那是我在遠處想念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楓葉。咁唔夠1個月，我又要去旅行啦。咁我而家就喺香港，只不過呢，我哋唔係去香港旅行啊，我哋係去台灣旅行啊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去香港國際機場。咁唔夠1個月又要嚟香港國際機場啦。咁我真係好興奮啊！而且今次嘅台灣旅行係疫情之後第一次嚟台灣㗎，唔知有冇咩改變呢？咁我哋香港機場再見啦！咁我哋終於到咗機場啦！咁今日機場都係好多人啦！咁我哋而家就去寄住行李同埋 check in 先。我哋已經到咗候機室啦。咁我哋喺候機室嘅售賣機度買咗啲零食。咁我就買咗個銅鑼燒，呢個銅鑼燒都幾好味㗎。各位觀眾啊，我哋而家開始登機啦！我哋落咗機啦，都到咗台北啦。咁嚟到台北第一件事梗係要抽獎啦，最高可以抽到5000蚊台幣㗎。只不過好可惜，我哋全部都冇中獎啊！我哋要出發去酒店啦。咁我哋已經到咗酒店啦。咁呢一間酒店就係中國古代風嘅。咁首先入到嚟門口就係洗手間，而洗手間嘅設施都算完整噶。之後仲有2張床，而床嘅旁邊有2張中國風嘅凳同埋茶几，仲有一個衣櫃添。之後有1部電視同埋1張工作台，而窗口嘅夜景算普通咯。咁我哋已經由酒店出咗嚟啦，因為我哋仲未食晚餐㗎，咁所以我哋而家要快啲去食晚餐啦。而且而家都已經好晚啦，成10點啦。咁我哋今次約咗一齊旅行嘅朋友食晚餐㗎。咁我哋已經翻到酒店啦。咁我哋啱啱同朋友打邊爐真係好開心啊！而且啲食物都非常之好味添。咁而家時間都已經好晏啦，已經成1點幾啦。因為我哋今日好晏先至食晚餐，所以就食到1點幾咯。同埋啱啱打邊爐完咗，都見到啲好搞笑嘅，就係我哋個朋友飲醉咗，跟住喺度吹水，係好搞笑啊！咁我哋而家都準備瞓覺啦。咁我哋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早晨啦，今日係嚟到台北嘅第2日啦。咁我哋而家會出發去食早餐㗎，只不過呢，其實唔應該話早餐，其實午餐㗎啦，因為而家已經差唔多12點啦，我哋啱啱11點幾先起身，咁所以我哋係唔會食早餐㗎，咁而家應該會直接去食午餐嘅。你哋望下，啱啱行下見到好多台灣嘅共享單車啊，係 U-Bike 啊。我都好想試下踩啊，只不過我都唔識台灣啲路，都踩唔到。咁我哋就去食呢間富雲牛肉麵啦。咁呢間嘅牛肉麵非常之好味啊，麵條堅硬彈牙，而且個湯底唔會太鹹。咁我哋已經食完餐啦，我想講啱啱嗰間牛肉麵真係非常之好味啊！咁我哋啱啱就去咗便利店度買咗支定然水，因為我今次旅行唔記得帶定然水啊。咁我哋而家已經搭緊車去下一站啦，你哋估下下一站喺邊度？咁我哋一陣開估啊！提示係台灣嘅著名地標嚟㗎。咁我哋到咗啦，呢個就係華山文創園區啊。咁我哋首先就去咗哆啦 A 夢園區，但係呢一度係唔可以錄影㗎。當時仲俾工作人員叫我哋即刻刪除影片啊，搞到好尷尬添。咁所以最後我哋就影咗啲相咋。咁之後我哋都去咗其他園區。
之後去咗一間賣日式文創產品嘅鋪頭，咁呢間鋪頭嘅裝修都好日式噶。咁呢度有賣啲日本嘅布啊、日本明信片同埋記事簿，仲有和風扇添，非常適合好似我呢啲日本迷。之後我都去咗間甜品店，咁呢度有好多糕點甜品噶，我仲買咗呢度嘅招牌蜂蜜蛋糕添，但係好似呢個快閃店已經冇咗啦。咁之後我哋就去咗間咖啡室度休息，咁我就食咗一個布丁同埋芒果冰，都非常之好味啊！好啦，畫面一轉，我哋已經去咗第二個地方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咗江華三創商場啊，而呢個商場係賣一啲科技產品噶，啱晒我呢啲中意科技嘅人啦。咁呢度都有好多科技品牌噶，Insta360、Vivo、Samsung、小米、Asus 都有啊，而且仲有電競品牌雷蛇添。仲有我最中意嘅品牌就 Sony 啦，而三創嘅上層都有買啲動漫模型噶，而且有高達模型展覽，同埋我最中意嘅藥師少女的毒語啊！返到酒店嘅時候，見到一間好好味嘅豆腐花店，咁我就買咗一碗豆腐花珍珠加花生，咁味道都非常之好味啊，我好推薦。咁之後就去咗寧夏夜市食晚餐，咁呢度都係非常之熱鬧同埋多人啊，而且好多好好味嘅嘢食添。咁我哋都食咗好多嘢，非常之飽啊！咁我最中意嘅食物就係燒魷魚、燒雞髀同埋口切牛扒。咁我之後都玩咗射擊遊戲，贏咗一隻雪卡蛙翻嚟添，好開心啊！咁我哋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 like 我條片啊。如果對我條片有咩意見嘅話，都歡迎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知啊。仲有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啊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